係。嗱，今年咧係兔年啦，咁啊喺呢度咧 ALCTV 互動創意網上電視咧，希望咧我哋每一位嘅觀眾，每一個我哋嘅 fans 咧，都係吐氣揚眉嘅。嗱，講到吐氣揚眉咧，咁啊梗係要講一個好年啦。咁而家咧喺安琪身邊嘅咧就係馮震師傅啦。馮震師傅啊，嗱咁而家咧大家咧都係好中意兔年啦，因為佢好可愛啊，好得意啊。咁因為兔仔咧就即係俾人感覺好乾淨嘅。咁不如咧，因為我自己咧有一個超級乾淨嘅人嚟嘅喎，我又想同阿馮震師傅咧喺今集嘅特輯咧講下呢一個洗邋遢嘅問題啦。即係喺兔年之前洗乾淨晒所有嘅唔好嘅氣，之後去過一個靚嘅兔年。梗係啦，一定要去舊迎新啊嘛。咁首先咧，好多觀眾咧話：哎呀，年28啊，洗邋遢。咁點樣洗法咧？點樣開始咧？嗱，首先咧，好多傳統嘅咧都聽講咧話用碌柚葉、黃皮葉去浸水嚟去抹個屋企，就係洗邋遢。但其實咧，你哋好多人咧都誤會咗，其實仲有兩種葉，我哋叫做四葉水。咁有碌柚葉、黃皮葉啦，仲有隻叫扁柏葉同埋芙蓉葉4種葉先得嘅喎，其實。同埋咧，記住，如果大家咧有宗教信仰有神流嘅話咧，呢個四葉水係唔可以抹神流嘅，因為咧呢個係去除啲唔好嘅氣。如果你抹咗神流咧，會將神流嘅旺氣都抹走晒嘅。即係嚇走埋個財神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如果咧想過一個好嘅年，除咗用呢個四葉水抹之外咧，仲有用7色花，7種顏色嘅花，入邊一定要有百合。最好有火百合，如果冇火百合都一定要有百合，7種顏色嘅花，咁樣咧去清理完之後再增旺翻嗰間屋。而咧呢個7色花就可以攞嚟抹神後，同埋咧抹完嘅話，如果有剩花嘅咧，可以攞嚟沖埋涼，可以過一個新嘅年添。咁有啲人咧就話咧，其實一定要由年28開始咧就洗邋遢啦。咁啊一直咧要洗到幾時要 stop 咧，要停止咧？其實年初1之前一定要搞掂㗎啦，因為新嘅一年啊嘛。咁我梗係知年初一定要搞掂啦。咁但係人哋話咧，即係年30晚都唔準喐過，係咪 actually 係可以一直洗到年30晚？嗱，以我哋術數嚟計咧，就以立春為年咯。咁就如果有啲禁忌啊，或如果想咧執得要求啲，我哋其實立春之前搞掂就 OK 嘅。咁樣，咁當然啦，以上咧就係啲玄學嘅資訊啦。咁喺呢一度咧，如果我哋認為咧，我哋有一個更加優質嘅生活嘅話咧，都應該隨時咧就保持個人嘅清潔啦、家居嘅潔淨咧，咁樣舒暢啲，個人嘅運勢都好啲啦，係咪？嗱，咁呢個只不過係一個小貼士啦。咁如果你想知道更多有關新年嘅習俗嘅話咧，都要揾你㗎咯喎。係啦。點樣揾到你啊？可以咧，就我有 Facebook 啦，有 Yahoo Blog 啦，因為網站，大家可以打馮震師傅都係揾到我。好啊，咁喺呢度咧，再次恭祝各位虛舊迎新，過一個開心嘅兔年，恭喜發財！